Hi，咁我今日咧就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啦，好大回音啦，希望大家原諒我啦。咁我今日咧就請咗我上一次喺 vlog 度成日都出現嘅朋友 Hello，我叫 Panda。咁今日咧我就請咗 Panda 上嚟咧，就諗住玩呢個 friend tag 啦，因為我同佢都識咗3年㗎啦，咁就諗住嘗試下玩呢一個估下對方嘅心思啊，或者係估下大家知唔知對方諗緊乜嘢咁樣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咁就睇落去啦。點識咧？就係我哋3年前玩 O Camp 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同佢就唔係隔離組啦，都唔係同組嘅，但係咧我哋就係成日都會對戰嘅嗰啲組嚟嘅。咁所以我就認得呢一個肥嘟嘟嘅肥仔。我都認得呢個大媽嘅阿嬸啊。咁但係第一印象就係我覺得佢唔係嗰啲好毒啊嗰啲咯，即係覺得佢都幾好玩，同埋睇落應該幾好笑嘅咁樣咯。係啦，咁你講咗呢個官腔嘅事件之後，我就講啲我真實嘅説話。咁咧唔識咧，即係點樣識就你講咗啦。但係第一個印象真係好恐怖，因為嗰陣時有挑染紅色嘅頭髮，即係超恐怖。即係你要知道，因為我係讀住喺即係北區嘅地方啦。咁我未見過人咧挑染到咁紅色，好恐怖。同埋行出嚟嘅時候即係咁樣，跟住心諗對佢即係 PK 嗰個 game 啦，你仲要咁樣行出嚟，仲要成身都係紅色頭髮，仲要全部人即係做其他人都咁樣樣嘅時候，我覺得幾恐怖。好似同嗰啲即係嗰啲 MK 仔，定唔知嗰啲黑社會人咧對戰。因為我嗰陣時幫人做頭髮 model，俾人染咗個頭。同埋我知點解，就係咧嗰陣時我哋對戰啦，我哋要係即係自己自願出嚟噶嘛，但係佢唔係噶咯，佢咁樣指我哋咯，佢指我哋話你同我對戰咁樣咯，心諗做乜嘢，嚇死咯！即係一嚟玩個 cam，即係第二日就俾人嚇咯。係呢個就係第一印象，係真係好恐怖啊！係維持咗好一段時間，可能有1個月、半個月咯。真係㗎？係啊。即係開學你見到我都驚嘅。咁又冇一開始咁驚，即係可能就覺得都幾有氣勢咯。霸氣氣場，真係唔好意思。最後點熟，即係其實都識咗1年左右，其實都冇乜點講過嘢嘅，即係大家認得大家咯，但係都唔熟嘅。但係直至到去搞 O Camp 嗰陣就因為其實我同本身搞 O Camp 嗰堆人都熟熟地嘅，係咯。咁但係佢就係唔係特別熟嗰啲。我係即係準確嚟講係唔識任何人，但係全部都可能認得佢樣，但係唔識咯，認得你個樣咯，例如就。因為我係壞女孩，認得。但我嗰陣已經甩晒色㗎啦，個頭已經變翻。係啦，咁所以就可能好咗少少，即係我以貌取人嘅，真係唔好。跟住之後就一齊搞 O Camp，跟住就嗰陣就熟咗咯。跟住同埋我嗰陣又唔算話特別中意 social 咁樣，就中意同啲1、2個 friend 咁傾偈咁樣。嗰時就同佢有傾偈咁樣。係，我諗點熟應該都真係差唔多嘅，但係因為真正熟嘅時候有個契機咯，即係可能係住 hall 嗰陣時開始熟。我哋嗰陣咧搞 O Camp 咧就要住一個新 hall，咁就喺 hall 嗰度就成日都日對夜對咁樣嘅，咁所以就成日都傾偈。係咯，唔知有一次唔知你問我借乜，跟住你就上咗嚟我間房，跟住就同我傾偈，跟住就好似慢慢就開始多咗嘢講。借咩啊？借線啊？唔知咯，總之係上咗嚟咯。我記得。可能係 welcome 我入 hall 咁樣，係咯。係。對我最深刻嘅事咧，就係呢個係應該係好近之前嘅事嚟嘅，就真係比較深刻嘅。咁就係咧，佢咧就估到晒我嘅苦惱啦，我嘅煩惱啦，可以係即時作出一個極度針對性嘅答案啦，跟住就即係令到我好 impress 嘅。咁因為其實我哋係 friend 咗一排，即係 O Camp 嗰陣 friend 咗一排，然後有一段時間就冇咁 friend，然後咧就最近 friend 翻咁樣嘅，咁所以最近就算即係傾翻偈都會覺得大家都其實都真係幾啱傾咁樣咯，同埋佢真係好清楚，即係有啲嘢真係唔使大家口講，大家都知咁樣咯。咁呢個比較我自己比較深刻咯。我深刻係咪？你嘅深刻係好 general， 唔係 general， 即係你嘅深刻係一個過程，但係我嘅深刻係一件事。其實我深刻係即
即係點講咧？因為我啱啱我講咗我唔識任何人啊，跟住但係佢係即係第一個人同我講嘢嘅，咁佢可能話啊你做緊咩啊？跟住然後就話你最近即係點樣啊咁樣咯。即係因為我入咗個新嘅圈子，咁你唔識任何人，又冇人同我講嘢，但係佢同我講嘢，即係呢個係深刻嘅，即係令到我覺得哦原來喺度都有原因。因為嗰個 moment 係大家唔知點解分咗兩邊坐，跟住咧我就好遲到咗少少，跟住我自己一個人喺側邊，但係冇人同我講嘢。但我唔係怪緊你哋，係咪第一日啊？係啦係啦，我唔係怪緊任何人。佢就同我講陪我行路行去 hall 咁樣，因為好長噶嘛新 hall 條路。係啊係啊。咁就同我講嘢咯，咁我唔使話即係碌手機都好。係啦，即係第一樣嘢。好啊，好耶！係咪我冇表情嚟拍手掌？我覺得性格特點就係倔強，但係倔強唔係一個負面嘅詞語嚟嘅，倔強係可能即係我唔知係咪聽過人哋講咩擇善固執嗰啲 friend，即係但係佢個問題就係佢相信或者佢認為一樣嘢佢要做，佢就可以好 focus 咯，即係無論即係出面可能人哋點講佢都就係要做就係咁樣咯，呢個就係嗰個性格特點，同埋係咁諗即係呢個就係順帶到佢會係咁諗同一樣嘢，即係隔一個 period 諗同一樣。專長就係又可以獨立地處理一件事，同埋係 efficient 咯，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即係能力上係幾好嘅，係啦。因為我係缺乏呢一啲嘢嘅，即係可能我嘅能力係要即係我要磨好耐先至可以做到，但係佢係即係我話一，即係佢啦，佢話一，咁佢就可能2就做完，但可能我話1，但我10先做完咁樣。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懂人心思嘅人嚟嘅，即係佢係好係啊，即係可以觀察人觀察得好勁。因為我其實由細到大都覺得自己觀察能力都唔差啦，即係都甚至係好啦，成日都。係啦，即係總之好中意留意人哋嘅嘢啦，但係我睇嗰啲嘢好多數都係表面嘅嘢嚟嘅，但係佢係可能係好快識咗一陣已經知道你內心已經係諗緊啲乜嘢啊，或者係點樣。咁其實我覺得係對我嚟講啦，我就唔會覺得佢侵犯咗我嘅私隱或者係點樣嘅嘢，因為我係一個都幾尋求人哋體諒啊，或者係因為我個性格好似佢咁就係好倔強，成日都。即係話一就一，話二就二嗰啲嚟嘅，咁所以有時可能做啲行為好容易令人誤會啦，咁所以就要需要一啲咁樣嘅朋友去話俾我聽，即係咯，即係善意咁話俾我聽我會做錯嘅嘢。咁我覺得佢嘅專長咧就係其實你唔好睇佢肥仔啦，但係其實佢好有 sense 嘅，即係佢着衫嗰種 style 都好有 sense 啦，然後佢有好多 artistic 嗰啲 sense 啦，都我覺得佢襯嘅嘢啊，或者係佢所做出嚟嘅嘢都好靚。即係咧，之前 gathering 啦，咁個 party 裏面咪有張卡仔嘅，咁嗰張卡就係佢整嘅。雖然咧就好簡單咁樣整啦，但係好有心咁樣咯，係啊。係啦，但係你話我好有 sense，但係最尾 end up 係我好有心咯，即係好似安慰我咁，其實都咪整得好好，但係你好有心。但係你 open 定係話我好有 sense？ 我好有 sense 係講緊你咁樣，你冇讚我咯？呢個並唔係我嘅專長，有心係我嘅專長啦，你要改翻。好就係咁啦。係啦，主要就係咁。你明啦。我同意，我為你鼓掌。其實我內疚嗰樣嘢唔係佢咯，即係我自己覺得可以再做得好啲嘅事。等陣先，答個題目係話對對方內疚嘅事，咁點解係我有感受啊？係應該你有感受。唔係啊，係我有感受啊。係咯，跟住你話。我嘅感受就係我覺得我當時嘅我可以再做得好啲咯，咁所以咪我嚟內疚咯。咁件事咧就係、我咪話咧，我嗰陣咧同佢咪有一段時間 friend 咗，然後就冇咁 friend，然後而家又 friend 翻咁樣嘅。咁點解會變成冇咁 friend 咧？我自己覺得係因為我嗰陣嘅情緒狀態啦，或者精神狀態都比較差，咁個人就好難相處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就覺得係因為咁樣，所以我哋先至由好 friend 變成冇咁 friend 咁樣。所以我覺得係，所以我係都幾內疚。你又唔好咁講，其實都唔全然係你嘅問題嘅，定係你想講呢樣嘢吊我講？唔係啊，真係㗎，我真係覺得係我個問題嚟㗎。唔係，我同你嗰個，即係同你諗嗰個內疚嗰個時期都係差唔多。係，都係嗰陣。係啊，但我覺得唔係你嘅問題喎，我覺得係我嘅問題咯。但係其實好難喺 camp 可能好細節地講出嚟點解啦。咁可能因為嗰陣時嘅佢自己都有講啦，佢有好
多自己嘅諗法，即係可能佢塞喺一個位，然後佢就會係啦，即係好似係牛角尖嘅嗰個哚話，我死都唔肯行翻。係啦，但係其實我覺得我係可以去幫你一啲拉翻出嚟嘅，咁但係喺嗰個 moment 我又冇 keep 住去拉咯，咁可能拉到半咁我就變咗好似唔拉咁樣，跟住後即係嗰段時期，我覺得可能係因為我而令到。即係我覺得你嗰段時間可以快啲出翻嚟嘅，但係我可以拉到一步我就冇拉到咯。咁呢個係我內疚嘅事咯。我哋會講兩樣嘢出嚟啦，然後我哋就要數1、2、3，然後就講我哋自己嗰個答案咁樣咯。好，第一個煙定酒嚟1、2、3，走。第二條咧就係 free rider 定係冇腦嘅 group 尾係咪啊？好，1、2、3 free rider。哇，好勁啊！要為自己鼓鼓掌。我諗咧係因為我哋兩個咧都係一個結果行先嘅人啦，即係我哋係咪啊？你係咪㗎？即係我哋會覺得即係 turn out 出嚟件事係好嘅話咧，咁其實都 OK。就如果嗰個人係即係做嘅好多嘢，我哋要幫佢執手尾啊，或者要幫佢做翻好多嘢嘅話，咁我寧願佢唔做，我自己做，唔好再嘥 double 嘅時間咁樣咯。我係咁睇。以上就係我想。因為 free rider 就消失咗，都仲可以做嘅。係啦，即係喺大學裏邊咧，其實即係啲人會好憎啲人 free ride 啊，要等自己做多啲啦。但係我哋就會覺得，與其我寧願你 free ride 咗你唔做，都好過你做完之後我要執手尾。係，我唔想再做呢啲。我哋頭先有兩題咧係咁夾咧，即係以為我哋夾埋。我哋唔係夾埋，我哋真係唔係。係啦，我哋真係。我哋真係。同一時間講。係，我仲要同一時間講三。第三題就係 IG Stories 定係 Snapchat？ 1、2、3 IG Stories。點解要同我一樣都以為你 Snapchat 咯？唔係啊，你見到我而家用 IG Stories。係啊，但係我呢個係有段估喎，即係我點解會揀 IG Stories，純粹係因為我電話係 Note Free 咯。跟住我唔知點解一 download Snapchat 佢就係咁彈 app，所以佢就用唔到 Snapchat，所以我啲 Snapchat 通常都係 OK 嘅。我點解揀 IG Stories 咧？係因為我知有時我估好冇？好。因為唔知咩畫畫有你好中意個 calligraphy 啊嘛，唔知咩。因為咧IG Story 上面咧第二個筆仔咧咪係橫咁樣嘅，我好中意揾嗰個寫字，我中意佢多過中意所有 Snapchat 嗰啲 sticker 啊或者係啲咩字，但係都 OK 中意用嘅。我覺得。好，跟住之後咧就係日本定係韓國？1、2、3，日本。你話我中意韓國？係啊，我以為你係講韓國啊。點解？你講下我想聽。因為你而家着衫嗰啲衫全部都係韓風啊嗰啲咯，又 spa 啊咁樣咯，都韓仔㗎少少啦。係咪？因為我覺得日本，我中意去日本係因為我覺得食嘢好，同埋嗰度嘅即係住宿啊、文化全部都勁舒服，同埋日本買鞋好平，咁我都好中意買鞋，好中意買衫買鞋。我中意，因為其實日本有好多。啲衫咧其實唔係好啱我着啦，因為我都比較大 size 啲，但係我就中意佢文化啦，同埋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睇動畫嘅，咁所以咧我就係一個小毒毒。同埋韓國好多勁多化妝品，其實都唔係好啱我。係啊，我其實都唔係特別啱韓妝嘅，咁所以日本嗰啲我覺得啲 quality 真係好啲咁樣。係舒服嘅去呢個地方。一個人去旅行定係多人？朋友遊，即係多人去旅行啦，咁即係1或者多啦，好冇？1、2、3，多。我呢個唔一樣喎，唔係我中意多原因係因為咧，因為我真係好蠢嗰啲人，即係我成日都唔識揾路啦，跟住又唔識睇地圖啦，雖然對於一個男性嚟講係唔應該嘅，但係都唔係唔識嘅，純粹我好懶咯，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去睇咯，即係或者如果好似我同我媽去旅行咁，我一定要睇啦。但係如果我同啲 friend 去過，我會覺得佢哋幫我睇啦，係咪即刻冇人想同我去旅行？係啊，係咪？係即刻唔想。我其實係中意一個人去嘅，因為即係好似冒險咁樣嘅感覺啦，跟住同埋比較自由自在啲啦。但係即係要理身翻先，之前同我一齊去旅行嗰啲朋友，全部我都好開心，好中意啊！真係好中意，即係因為其實我去倫敦咧，我第一日係得自己一個，其實都幾驚嘅，甚至係驚添。咁但係即係之後嗰幾日就去揾翻我翻我個 friend 嘅屋企人啊嗰啲咧，就真係舒服好多咁樣嘅。但係我自己都係好即係而家諗翻都幾享受嗰種一個人去冒險嘅嗰種心情。所以我都好想自己去旅行。我都想自己去旅行嘅，即係我有呢個 plan 咯。但係如果要我揀嘅話，咁可能同 friend 去會好玩啲。
都係。好啦，我哋最後一條咧就係忙定係 hea 啦。我哋1、2、3，忙。我諗大家都知啦，我係極忙嘅，即係我係嗰啲好中意咧一個 schedule 緊接一個 schedule，然後如果我有空檔咧，我就會問人得唔得閒啦，然後就會再出去第三個 schedule，即係我係啲時間好貼嘅咁樣咯。即係我係早午晚係有3嚿嘢可以一齊做。如果我嗰日係早午晚都有嘢做咧，我就會覺得我嗰日好充實咯。我嘅 hea 嘅意思咧係一日點會有一定要留翻一段時間俾我 hea 咯，因為即係我都中意好多嘢做嘅，即係我之前翻工啊，即係我好中意做好多我中意嘅工作，但係我需要有一個私人時間，即係我之前可能翻 intern 嘅時候咧，我一日翻可能朝頭早9到6咁樣啦，我就翻到屋企我一定要2點先瞓咯，因為我要12至2係俾我 hea 同埋我自己一個人。係啦，所以我一定要有 hea 嘅時間，如果唔係我會覺得好辛苦。因為太長嘅關係呢，所以我哋就分咗2 part 啦。下一 part 呢，就會係我同佢之間對對方了解嘅 PK 大賽。想睇嘅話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